好啦，咁今日喺門口咧就收到一個包裹啦，咁就呢個應該係 UPS Ground 係啦，UPS 俾我嘅咁樣咁就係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由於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咗佢啦。咁經過一輪破壞之後咧，咁我哋終於搣開張包裝紙啦。即係嗰張貼紙啦。好啦，咁裏邊有啲咩呢？咁就有一張單啦，之後有正啊，有 game 玩啊。好就有呢個嘅 Essence Crab Free 係啦，咁裏邊有個曲喺裏邊啦，咁我唔理啦。之後啦，有一個好靚嘅嘢。等咗好耐，呢個就叫 Samsung 嘅 SSD 即係固態硬碟啦，咁就840 Pro 就512GB啦。咁好啦，睇下我哋個盒後面先有幾靚。好啦，咁係最新嘅 SSD 嚟嘅，喺 Samsung 裏邊。咁佢有個 Tri-Core 即係3核心嘅 controller 啦，即係係咯，即係有佢最新，總之呢啲全部都係好新嘅嘢啦。咁就有5年保養啦，咁就係啦，速度咧就讀咧就有540 Mbps 啦，寫咧就有520 Mbps 啦，哇神速啦！咁 random 就有呢啲啦，總之係而家最高階嘅嘢嚟㗎啦，應該係。好啦。咁係啦，呢個係 Samsung SSD 啦。咁佢呢裏邊咧，全部都係 Samsung 自己嘅嘢嚟嘅，包括呢個核心啦、佢嘅 memory 啦，同埋佢嘅所有部件咧，都係 Samsung 自己開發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名正言順，唔似其他牌子咁咧。部分係其他公司即係外判嘅嘢。咁呢個咧就全部 Samsung 自己做嘅。咁就有5年保養，咁樣幾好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諗下點樣開咗呢個包裝佢啦。呢張貼紙我哋要搣開佢解開張貼紙佢。係啦，都係解唔開，咁我哋要諗辦法開咗佢啊！真係。咁呢張貼紙啊，我唔知佢點開嘅想。咁好啦，等陣先啦。好啦，經過一輪掙扎到你死我活之後呢，好啦，咁就係啦，搣開咗張膠紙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順理成章開呢個包裝盒。咁呢個包裝盒裏邊呢，就有啲乜嘢呢？好似好多嘢咁喎。好啦，咁就有呢個 drive 啦，呢個 drive 我哋遲啲先講啦，咁冇嘢嘅呢度。OK，有呢個installation guide 啦，即係我點樣裝呢啲咁嘅，即係點樣塞入去啦。即係有啲貼紙啦，可以貼喺部機度啊，好靚啊啲貼紙。但係冇人會貼咯，我覺得。之後 warranty 嘅 summary 啦，係唔理。之後最靚咧就係呢個。呢隻碟真係好靚，唔知可唔可以送多隻俾我呢？咁靚，唔捨得拆開佢。咁裏邊就冇嘢啦，冚唪唥。咁好啦，其他嘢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呢個。最重要呢，咁咧佢係唔同以前呢，以前係發絲紋嘅，而家係瓦面嘅。瓦面嘅，即係普通瓦面嚟嘅。咁呢度冇嘢嘅，呢度唔係凸起嘅，呢度係啦。我唔知點解佢要整粒橙色嘢喺度 icon 啩。咁側邊呢，就呢啲邊呢，就整到好似 iPhone 咁樣呢，嗰條邊啦。咁呢度呢，依然同呢度一樣啦。咁有啲螺絲窿俾你攞嚟裝落部電腦度啦。咁係啦，背面呢就寫住呢個840 Pro 嚟嘅。
咁由於呢個840 Pro 咧，咁所以咧同840唔同嘅，好唔同添嘅，快好多嘅。咁你可以參考下嘅，網上大把 review。好，512G 啦，咁樣呢個 SATA free 嚟嘅，咁就係啦，好輕噶，其實呢個即係我冇綁喺度啦，但係總之好輕啦。我唔知5個 gram 你有冇呢啲咁俾你 𥄫 多兩眼啦，俾你抽多兩下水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好啦，俾你抽完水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嘅 Samsung A40 Pro 即係840 Pro 嘅固態硬碟512G 就喺度啦。咁我遲啲咧就會教大家即係點樣裝入部 notebook 裏邊啦。我部 notebook 有人送嘅嗰部 notebook 係啦，好正嘅 notebook 正啊！好，咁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喺呢度撳 like 同 subscribe 啦，係啦，唔該晒。